我想問下你咧，古代啲人咧，除咗跳嗰啲求雨舞之外咧，仲會用咩方法希望佢落雨啊？掛晴天娃娃，如果要食物咧，雨落雨，雨落，冇錯啦，有雨落就有雨落。你食雨落啊？嚇咁突然嘅咩？耶！佢大過你個面啊！佢係長過我面。希望食完出邊唔好落雨，一係有雨落。好食。佢低糖低脂高蛋白，你呢啲做 gym 嘅啱晒啦。一下次同你講，你想補充蛋白質，你就可以名正言順去食雪糕啊！乳酪雪糕就可以幫到你。聽聞你可以食甜嘅嘢做你嘅午餐，可以啊，點解唔得啊？得啊？點解唔得啊？唔可以咯。你食緊咩啊？唔見到上面咁多水果，水果咯。但係呢個真係健康，我唔係講笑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佢唔算好甜，甜品嘅最高評語，椰果同 yogurt 係絕配。呢個係荔枝椰藍乳酪球，咁夢幻。哇！再夢幻啲係咩啊？我哋而家有 discount code啊！喺下邊留言我要食 yogurt，我 DM 俾你。我行埋去做咩？